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球體嘅體積公式啊。咁球體嘅體積公式就寫咗喺度啦，就係4除以3再乘以派 r 嘅3次方啦。咁 r 咧就係指呢一個球體嘅中心球心拉出去球體最外面嘅嗰條半徑咧，就係叫 r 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知道 r 咧就可以知道球體嘅體積噶咯喎。好，咁睇多次先。呢一個球體嘅體積咧，就係4除以3再乘以派再乘以 r 嘅3次方啦。呢條係 r。咁我哋就會簡單咁用條公式先嘅。首先呢度啦，球體嘅體積，答案準確至3位有效數字啊。咁見到球體嘅體積，咁我哋咧就諗到嗰條公式咧，就會係4除以3派 r 嘅3次方。咁而家呢度我哋見到嗰個 r 咧，即係個半徑就係3cm 啦，因為由球嘅中心拉到出嚟啦嘛。咁所以呢度個 r 咧就係3cm，所以呢一度個體積咧就會等於4除以3再乘翻派乘以 r 就係3啦嘅3次方啦。呢個3就係個 r 啦。咁我哋就撳機啦喎，咁而撳機嘅時候都有一樣嘢要注意翻嘅喎。撳機點撳咧？4除以3乘派乘以3嘅3次方。咁撳機嘅時候呢度有兩個撳法嘅。上面4除以3乘以派乘以3嘅3次方，同下面呢個4除以3派乘以3嘅3次方。咁好緊要啊！記得補翻呢一個乘號喎。因為如果你唔報呢個乘號，好似下面咁撳咧，咁佢係會幫你計有4除以成個3派，最後再乘3嘅3次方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應該係要上面呢個4除以3再乘以派，再乘以3嘅3次方。所以撳機記得撳翻呢個乘號喎。咁所以出到嚟個答案咧，就會係113 cm 3次方啦。咁而隔離呢一個咯喎，隔離呢題，咁又係啦。咁個體積，球體嘅體積，咁就係4除以3乘以派再乘以 r 嘅3次方。咁呢度個 r 咧，記得就唔係18喎，18係講緊成條喎呢度。我哋 r 係講緊由中間點拉到嚟最出面，咁所以呢一條你估下幾長？你應該估到啦，就係18除以2就係9啊，所以呢一題咧個 r 就係9啦。咁我哋又可以撳機啦喎，4除以3再乘以派，記得撳個乘號啊，乘以派再乘以9嘅3次方。咁3位有效數字就係3050 cm 3次方啦。咁呢條公式就係咁用啦。其實只要揾到 r 就 OK 噶啦，同埋記得撳機嘅時候呢度係乘翻個派，有個乘號嘅。咁有陣時咧，佢又會叫你答案以派表示嘅喎，咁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呢一題求體積，咁都係用嗰條公式先嘅。就算佢話答案以派表示4除以3乘以派再乘以6嘅3次方，因為呢度個 r 個半徑就係6啦。咁答案以派表示喎，所以咧呢個派我哋就唔撳機，照抄落嚟啦。咁我哋淨係撳4除以3再乘以6嘅3次方，288。所以個答案就係280派 cm 3次方啦。咁球體嘅體積咧就係咁樣計啦。咁最後俾條挑戰題大家，求呢一個半球體嘅體積，答案準確至3位有效數字。咁又點計咧？半球體，咁個體積俾埋你啦，1530 cm 3次方。咁嘅話，如果你諗到點計嘅話，咁就歡迎喺下面留言嗰度答翻啦。咁都多謝收睇呢條片啦。有咩唔明嘅話，就記得問翻我啦。記得 CLSS like comment share subscribe 啦。咁下次見，拜拜。